行地面好喺邊度？我暫時未理解到。行地面個好唔好？你呢度係砌實牆噶嘛，係嘛30方係呢度砌實牆，呢度分戶必須連窗都冇。咁你呢度冇理由上5匹機俾佢㗎，淨係呢度嘅話，我覺得3匹都夠啦。梗係唔夠啦。30個方到啫喎。如果你唔係食飯就8份8夠，你食飯就8份8唔夠。啲餸菜各方面啲嘢嘅話咧，你到時嘅話咧如果你齋冷氣講到明3匹機嘅話咧，唔寫包單夠。如果你嘅廳嗰度，因為同個廳係通嘅，所以點解我話部機要裝呢度，咪就係咁樣咯。跟住你吹翻過嚟呢邊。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你就算你裝邊個角落頭都冇用嘅。你係連埋個大隻吹嘅話咧，我就要求部櫃機就一定要放呢度，一吹過嚟嘅話咧，要冷氣排喺呢一頭，跟住食飯。如果你裝其他嗰幾個角嘅話咧，個冷氣會入去嘅，所以嘅話就分散咗。因為你原本呢度嘅冷氣已經唔夠嘅情況之下，你仲要分走佢嘅話，就更加唔夠。呢個係廚房，呢個咧就西式，唔係呢度餐廳入邊，西式嘅。入邊都仲有個廚房。呢個廚房由嗰個牆到呢度一欄前都西式、日式、中式，中式佢咪同你開玩笑喎，我哋嗰啲喎。嘅話咧，你基本上死硬都要抽煙，都要排煙嘅。佢呢度有條煙管，到時睇下係裝煙管。佢西式有做鐵板燒，唔係鐵板燒喺呢個位，中廚喺呢個位，西廚喺呢個位。但係姑勿論邊個都好，你呢個客廳個範圍太大啦。如果一部機肥住呢邊咧，只能照顧呢邊3匹係最應嘅。同埋個樓底又唔啱咁高，我建議都係最少5匹打底。呢邊咧就睇下你邊個位置，睇下邊個位置肥啦。我哋依家先研究埋你嗰個廚房嘅排煙先。排煙，你個排煙先，呢個係好重要嘅。如果唔係到時嘅話咧，跟住我舊公司嗰邊嘅話咧，我就試過㗎啦。裝嗰部咁好似人哋啲韓國燒烤咁吸佢落嚟嘅話咧，冇用。一開冷氣嘅話咧，就啲油煙就飆到亂晒坑嘅，因為嘅話咧佢唔夠力，影響即係開冷氣影響到嗰啲氣流。除非你唔開冷氣，即係話咧，你到時嘅話咧呢部你冇理由裝好多部排風機喺度噶嘛，你只係裝一部，但係要揼條煙管過嚟。唔使，廚房呢度獨立嘅，呢度就直接排上去就係。呢度有條煙管。咁咁你嘅排煙就唔需要你回佢就得啦。咁我就講翻呢一度啦。咁啊呢度係排翻入去咁，機放部排煙機，兩部嘢已經佔晒㗎啦，唔夠。嗰度佔晒㗎啦，到時嘅話咧，你懟佢落地下度，啲煙直頭排落地下度。噪音嗰度確實係要呢個都幫你唔到嘅，因為你嗰個位置唔夠，你要做嘅靜音箱又去到咁大咧，你靜音箱越大，個降噪就越犀利。就係設地，你到時有窗風啦，你先有機會買冷氣。明白呢個區得啦。但係你呢度嘅話，呢個冷氣嘅話咧，你想佢呢度就算裝100匹都好，你想佢補到嚟呢度嘅話咧，都係有啲難度嘅。明唔明？所以點解我一定要揀呢個位置去裝嗰部3匹機就係咁樣，唔俾呢邊啲冷氣走。如果你咁樣嘅話，你將啲冷氣吹晒去對面街嗰度啦，冇用，所以必須要裝呢度。到時嘅話咧，你話要報管報咩㗎？嗱，第一個我哋考慮到你究竟要求嘅係好似平時普通咁樣屋企裝壓起晒佢咁樣去標過去，定係點嘅咧？到時定係好似中央冷氣咁樣分嗰個3分制嘅話咧，以後就唔會話嗰啲漏水各方面嗰啲嘢。如果你紮起身嘅話，你一保溫棉邊個嗰啲紮帶一壓，佢會收縮。唔好話3幾個月貨仔嘅話，呢個開始咁縮嘅，你一縮嘅話咧，佢個保護效果就冇靚㗎啦。銅管嘅話，我哋淨係需要2樓銅管吹得啦。你話排水嗰度，我哋會喺櫃底嗰度2樓排水。如果佢想係靚嘅情況之下嘅話咧，就將所有嘅嘢攞晒翻嚟，即係部機喺個底嗰度開窿，即係部櫃機。例如講個部櫃機四四方方㗎嘛，咁佢個底嗰度有個座㗎嘛，咁你想佢靚又唔睇到銅管嘅情況之下，你部機我哋要走地下。試下呢個做法，即係到3分制。第二個嘅話咧，你走埋去望下條銅喉嘅話咧，就唔會話好似揸住咁樣打架馬就咁吊喺度咁喺度咁晒頭。3分制嘅話咧，就橫七豎八走到地下。走地下我覺得有啲難。都冇所謂嗰度。反正如果你走牆邊嘅話咧，我哋到時你呢度嘅話咧冇窗㗎啦，到時嘅話咧咪咁樣行。到時嘅話好多啲餐廳嘅有牆條銅管，跟住你見到佢天花上面咪黃色嘅，點解會變發黃咧？就係因為你條銅喉我都話啦，你紮住上條銅喉。你一開機條銅喉係凍嘅，冷凝水我都有辦法解決。我哋喺天花上面裝個抽風，將入邊嘅空氣排咗，佢就唔會話降低佢有冷凝水嘅概率。呢個嘅話咧都係一種方法，但係嘅話咧就唔及3管制最好，因為你費用太高。你話淨係嗰條銅管成萬蚊費用，我唔係成萬蚊，話加埋部機。哦，聽嘢嘅啲死。咁其實係差唔多。我理解你㗎，7000幾蚊對頂窿2000。銅管好正常，咁你100零蚊。咁你唔使話單管制啫，你依家嗰
過到去差唔多。即係例如講嘅，你三米幾度銅後，咁按照依家今日嘅銅價嘅話咧，應該嘅話咧去到1米86蚊米。有啲靚嘅，咁你有啲平嘅都係83蚊，咁你可以揀83蚊。咁跟住嘅話咧，你行三管制又多翻20-30蚊，因為你啲人工費同埋啲管馬。三管制嘅管又貴啲啊？唔會貴，咁加晒佢你咪要打馬各方面啲人工，你咪貴咗20-30蚊嘅人工費咯。明唔明？我話成萬蚊唔係條銅喉成萬蚊，我係加埋部櫃機。我話喂咩？你條管過去嘅話咧，到時呢條銅管太長，冷凝水100%有嘅，但係至於佢滴到有時你會見到啲餐廳或者咩啲天花會黃晒嘅，嗱就係嗰種現象出嚟嘅啦。因為呢度係屋企唔係餐廳。咁我咁樣理解咧，如果你同埋啲咩你要跟住打條拉桿喺度，打條拉桿喺度固定條排水同埋電線，到時唔需要話繼續去接嗰個插頭啦，直頭到時嘅話咧，你部機一坐落去，你就乜都睇唔到，連電掣你都睇唔到。就係咁，我話裝修。好。咁樣嘅話咧就好美觀，因為佢要發個字樣翻嚟。咁你呢度銅管係，到時你中意走頂又得，走地下又得。走頂嘅話咧，你就睇到工藝；走地下你就乜都睇唔到。唔會，你走地下嘅時候，我都會跑。地下會平啲啲，因為我條佢喉位咁樣嚟，我唔使，我少咗啲節先啦，大哥。走地下佢有時你要睇個地面平水，有唔係線管都冇所謂嘅，呢個叫顧後話，反正係要呢個做，即係我覺得呢啲做呢啲咁嘅別墅嘅話咧，就算你成間屋落嚟嘅話咧，都係多幾千人嘅，即係例如講嘅，我咁樣嘅裝法，好傳統嘅裝法，我使1萬蚊嘅銅管，我要工藝好啲嘅，我只不過係多幾千蚊嘅。你試下個差異化話俾你聽。行地面好喺邊度？我暫時未理解到。行地面個好咪好在嗱，咁而家你條銅喉喺呢度落嚟，你到時嘅話咧，條銅喉係要就，點樣就法咧？你到時啲機嘅話咧係好難裝埋去嘅，頂住。如果你咁樣揗佢落去嘅話咧，捅唔協入個櫃入邊咯，佢入邊要留翻啲空間俾佢接管。你到時個櫃嘅話咧，你後邊銅管嗰塊，銅管嗰個話咧，你都仲要做個活動板，要做活動板。如果用你個方法就咩都唔使諗啦，拍我就係啦。亦都可以咁樣去講，但係呢啲嘅話咧就一定要個精準度要好高咯。但係你個櫃嗰度個頂板就要做活動嘅。下邊 OK， 房間呢個佢哋全部排嗰度啊嘛。但係你都要就近先排呢邊咯。呢兩部機就去嗰度，呢兩部機去嗰度。到時廚房嗰啲煙機乜嘢嘅就放地下，到時倒水嚟放地下，冇問題。做地台。